先生，好耐冇見喎。呢度真係好 Q 熱啊！睇嚟你都揾到我好辛苦啊！辛苦？我咁辛苦揾到你，就想同你講多謝啫。同我講多謝？係啊，多謝你介紹我掟肉乾嘅遊戲，搞到我食唔停，仲要食晒為止啊！我真係想介紹你全世界最好食嘅肉乾啫。今年嗰6個口味係邊個嘅創意嚟㗎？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如果你有嘢想同我哋老細講嘅話，你可以同我講，我要俾你知。我就係唔想同你講，你就係識得冚鬼我。你俾我嘅老細電話號碼。先生，你以為你好叻，因為你試咗嗰6個口味啊？你唔會明白我啲感受。我啲家人、姨媽姑姐，日日揞你去賣，揞你去揾，揞你去排隊，之後全部賣晒，仲係要過年嘅之間。想唔想玩嘅遊戲？呢個遊戲係叫乜口味？喺個大圓台，我哋會揀俾對方食嘅肉乾。如果食啱咗嘅話，就會變青燈；如果錯嘅話，就會變紅燈。廢話少講，仲有咧？估錯嘅話，你可以冚到阿媽都唔認得，好嘛？神吧。荔枝。你知唔知？其實我冇諗到你有機會。上擺掟嘅肉乾，10擺你只有掟到1擺，你真失敗。開台。串燒 BBQ。到你啦。做咩？食太多，驚講唔出嘅味道啊？你驚你會食到同一樣嘅，定係食到唔同嘅係嘛？俾我諗下，你頭腦諗緊咩？呢度有咁多嘅肉乾，做咩？我即刻食到晒為止，之後就冚到阿媽都唔認得，係嘛？如果你想同我哋老細講嘢嘅話，你只係要打贏我，跟住冚到我阿媽都唔認得，之後就攞個手提喺我褲袋呢度。但係我要你承認一樣嘢，你只係一個客仔，冇把握嘅機會，快啲買啫！邊個冇嗌你 follow 我哋嘅 social media，跟我哋嘅最新嘅消息？係邊個做啊？馬來。走啦。
做咩？驚啊？係啊，其實你可以食晒佢，跟住再冚鬼我。但係要你承認一樣嘢，你係一個糞腸，冇諗到大家嘅感受。過年之間就應該做多啲俾大家，開開心心，所以大家可以食到最好食嘅肉乾。你而家知道點做啦？Para，唔係，終於揾到我啦！Stars. Let me see what spring is like on